My check，噠噠，噠噠噠噠，噠噠。今日呢條片呢，我想試下用粵語嚟講，因為咧我想練習下我嘅粵語。咁咧，如果有講得唔啱或者唔準確嘅地方咧，就請大家多多包涵。呢條片咧，我係想去表彰我自己個人喺過去2025年成年嘅最佳用品。咁乜嘢為之最佳用品呢？即係最勤力啦，做嘅嘢最多。其實咧就係我用得最多嘅嘢。我上一年咧冇點做嘢，即係唔使返工啦，所以咧其實我去咗好多地方玩啦，去旅行啦，所以其實用得最多嘅嘢咧就係跟住我去咗好多好多唔同嘅地方啦。咁我去咗邊度咧？等我睇下先。上一年首先去咗澳門啦、珠海啦。仲有去咗日本，哇！日本影咗勁多相，仲有長沙、印尼啦。去咗廈門，仲有去咗上海過生日，跟住同媽媽去咗雲南嘅昆明，同埋北京啦。雖然我唔係好鍾意北京。跟住咧，仲同同事去咗，又係去咗雲南嘅，不過係去咗大理。去完大理之後咧，就年尾去咗杭州同埋蘇州。所以咧，其實真係去咗唔少地方嘅。咁咧，我去咁多地方，就梗係要用好多嘢啦。咁我就揀咗5個最佳用品去表彰佢哋。咁第一個咧就係，我諗下，第一個係 OK。第一個咧，我諗會係呢對鞋咯，因為呢對鞋就係着得好舒服啦，即係行好遠啊，或者行好耐，佢唔會太攰，因為佢本身就係爬山着嘅鞋。我係着住佢去咗印尼啦，跟住同媽媽去雲南啦，去北京啦，大理啦。因為去呢啲地方基本上都要行好遠，所以咧佢就係跟住我去咗好多地方旅行嘅一對鞋，好好。咁仲有咩咧？我諗會係呢件褸，因為其實呢件褸咧，我去好多地方我都有帶住佢，因為我好驚凍。譬如話去北京啦、杭州、蘇州，但係去到嗰啲地方之後咧，先至發覺原來係冇咁凍嘅，即係你冇必要着得咁厚。所以其實呢件衫跟住我去咗呢啲唔同嘅地方，但係冇乜機會着佢。我唯有記得係應該係年尾去杭州嘅時候，先至好凍，就有機會着佢咯。但係佢都依然係最佳物品，因為佢跟住我擺喺個篋度，去咗好多地方，又飛機啊，又高鐵啊，所以係值得一個最佳物品獎嘅。咁跟住咧就係經常用到嘅嘢咧，就係手袋啦。首先梗係呢個啦，即係呢個細嘅袋咧，我係出去旅行咧，我一定會帶佢。Hello,
It's me。因為佢真係好方便，就係雖然細，佢裝咗好多嘢，即係嗰啲一定會用到嘅唇膏啊、紙巾啊、證件啊，即係你平時會用到嘅嘢，其實你全部都可以擺到入去，所以佢勁方便，而且係你着咩衫，即係佢都襯可以襯咯，即係好很百搭。就係如果你唔知即係你啲衫點樣去襯袋咧，我就會教呢個，就係唔使諗。所以呢個咧就係出去旅行都會帶住佢，所以絕對係最佳物品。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另外一個手袋，就係呢個大啲嘅袋，都係呢個經典款啦。咁呢個袋咧，佢基本上我每次搭飛機，我一定會帶呢個袋，因為呢個袋我可以隨身孭住啦。咁佢又擺得好多嘢喎。咁我最經常用嘅搭配咧，就係呢個大嘅，我就會搭呢個細嘅。即係搭飛機嘅時候，咁呢個你可以孭住，咁你隨身擺啲證件咧又好方便喎。跟住呢個咧，我就會擺啲大嘅或者重少少嘅嘢。咁搭飛機嘅時候，你就可以擺上行李架又得，擺喺座位嘅下邊又可以。咁佢又好方便，佢真係跟住我去咗勁多地方，所以其實佢都幾邋遢嘅，因為成日周圍擺。咁呢個組合最方便嘅地方就係你可以擺入去㗎嘛，即係如果你唔想孭住呢個袋嘅時候，你就可以擺到入去，即係好方便咯，好用咯。所以呢個絕對係最佳物品排第二嘅，因為佢真係同我去咗好多，每一次出去我都會帶住佢，好用真係。咁就嚟到我哋最佳物品嘅第一名，係最佳嘅，咁係乜嘢咧？單就係呢個喼啦，呢個喼咧係我無論去邊度，即係頭先講到嘅所有地方，我都係帶呢個喼，無論係搭飛機又好，搭火車又好，都係呢個喼。其實係因為我得一個喼啫，但係咧真係要讚下呢個喼，因為咧佢唔係咩名牌子啦，佢都唔貴，就係好普通嘅一個喼，但係佢勁襟用。我搭飛機託運噶嘛，咁你託運咧，你唔知會發生咩事，就係俾人掟又好啊，或者係唔知啦。但係佢係我用咗咁耐咧，佢依然係 OK 嘅，即係冇乜爛啊，或者係損咗啊都冇。咁呢個喼咧絕對係最佳嘅，因為佢要託運，即係我唔可以每一刻都同佢一齊，所以我係確保唔到佢嘅狀態嘅。但係咧，佢每一次經過即係佢嘅旅途，佢都係可以咁好咯。所以呢個最佳絕對係頒俾佢嘅。咁以上咧就係我想表彰我自己個人喺過去2025年所有最佳嘅物品啦。咁我就希望咧佢哋可以繼續努力啦，就下一年咧又可以繼續咁勤力啦，即係繼續保持佢最好嘅狀態，同我去更加多嘅地方旅行，就最好咧冇穿冇爛，咁我就唔使買新噶啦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